哇，你都可以嚼到餐噶。講緊咩啊？好流口水。咁呢個係咩㗎？邊個啊？我係話嗰隻雞，話嗰隻雞嗰度有腸炒到炒。哦，有個睇下。睇一睇啊！依家攞緊啊！好㗎，你㗎。我哋知佢啊。呢個係亞嚟㗎，加埋兩個 P 仔。係對咯，輪到邊個邊個咯。加埋呢個雞。係好大，呢個啊。係唔該搞。有咩啊？三個我中意。邊個嘅？有冇嗰啲兩個嘢㗎？好樣啊！呢隻雞大可以。斬咪未得。斬要等下一個字。唔係斬到碎㗎啦，斬得，唔係你一隻，呢個要等啊，斬要等一個字。係啊。阿哥你儲多3分鐘。4號。儲多3分鐘得㗎啦。係啊。雞咩啊？呢神有冇用嘅？腳唔係咁。